咁點解會自己係唔能夠睇到呢？或者就係做唔到呢個可能係一個好近或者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動作呢？以及啦，如果個窗係緊閉嘅話，咁即係所有呢啲咁樣嘅昆蟲啊、生物啊，唔係由外面嚟㗎啦，咁即係喺個空間度爆出嚟㗎咯噃，係嘛？係咪無中生有㗎？可能係咪自己想像出嚟㗎咋？可能原來發緊夢㗎咋？真係幻象嚟㗎咋？即係可能原來真係一下，然後噗一聲，原來係佢哋就係煙消雲散咗㗎。原來可能係咁簡單㗎咋？係一念之隔、一念之差嚟嘅就可能係，因為要記得呢個嘅前身係嚟自有好多自己可能係落咗喺一個欠缺某一些嘅視野，或者係受住某一啲嘅限制嘅，或者自設限制係一啲限制嘅信念係啦，同埋俾緊一啲掣肘自己然後自己係自困咗自己喎，喺一個嘅一個 mental prison 嗰度喎。Hello，啱啱先嘅 preview 咧就係或者呢個嘅 reading 啦，其實就係嚟自有一晚啦，經歷咗有一啲嘅事件咧，係同呢一張嘅 Nine of Swords 係相當嘅貼切嘅，咁就所以真係多得嗰晚啦，所以先會去 inspire 到，同埋去諗起呢一張嘅 Nine of Swords 啦，咁就所以係好感謝，同埋咧就係可以去 extract 到咁多嘅一啲嘅 message 咧嚟到俾個 collective 啦。其中嘅有關咧就係 What is sucking the life out of you？ 咁仲有咧就係咧，唔知係咪 under 緊喺呢一個 Nine of Swords 嘅能量 influence 底下啦。咁咧我自己聽翻嗰分幾鐘，或者可能成個 reading我嘅講嘅方式咧，我就覺得非常之咁 cringe 嘅。咁咧就可能睇緊影片你咧，你係覺得冇乜嘢嘅，你聽落覺得冇乜嘢，但係我自己都好 honest 好可能都係一啲舊有嘅一啲嘅 versions或者各種嘅 limitations 或者就係個 collective 嘅 energy 嘅即係一啲嘅影響住啦咁樣。影片比較長咁，所以咧可以去稍移玉步去 YouTube 嗰度去觀看個 full reading 啦。咁咧就link in bio， 亦都可以去 search macro in micro， 小節見大，同樣都可以揾到㗎。